好，大家好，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喺迪士尼樂園買嘅 Darth Vader 公仔。咁點解無端端會買呢隻嘢呢？嗱，講真，我都係貪佢呢，就聲稱有15句嘅台詞啊。咁同埋呢個光劍呢，就話會發光嘅。嗱，坦白講，喺迪士尼樂園試呢，就效果就一般，因為地方好嘈啦，同埋個環境好光啦，支光劍感覺又唔係好光咁樣嚇。咁啊，所以今日呢，翻到嚟之後呢，就開嚟同大家試下聲同埋試下光啦，好嘛？好啦，咁啊拆咗出嚟呢，其實隻嘢呢都 OK 大隻嘅。咁其實呢，就當然係塑膠成形式啦，咁但係都有一啲即係金屬色啊，即係有啲塗裝啦嚇，都 OK 可以接受啦。咁同埋咧，其實佢都有一定程度嘅可動嘅啊。咁啊，即係喐下手、喐下腳都得。咁但係當然你唔能夠期望佢有太大幅度嘅喐動啦嚇。即係其實你睇下啲腳咧，其實都係一節關節嘅啫。咁手又係一節咁樣啦嚇，即係話唔係真係好多嘅啫。買造型嘅啫呢隻嘢。係啦，咁啊造型就尚可啦，200蚊咁啊，即係期望不能太高噶啦。咁啊重點嚟啦，我哋試下聲先。咁到底佢有啲咩聲咧？嗱，我哋玩咗一輪嘅。咁首先第一咧就最過癮嘅咧就係呢個唞氣聲啊！阿妹妹好中意聽㗎嚇，咁我哋撳嚟聽下先。係啦，唔知點解妹妹係中意㗎嚇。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所謂嘅15句台詞啦。咁我哋逐句逐句嚟聽下咯。有時好似撳落去都係會有重複㗎，係嘛？唔會，佢係一個loop 㗎係嘛？輪迴啊。好，我哋試下先。Don't underestimate the power of the Force. 好，呢個係咩啊？ Don't underestimate the power of the Force。好啦，下一句。I've been waiting for you, Obi-Wan. Oh, I'll be waiting for you, Obi-Wan。等緊佢師傅。等緊你嚟啊！等你好耐啦。好，下一句。The Force is with you, young Skywalker. 啊， But 呢 you 個 are not a Jedi yet. The Force is with you 係咪啊？呢個 Young 即 Skywalker 係同阿 Luke 一齊。同埋，但係你仲未係一個 Jedi。You have learned much, young one. 要學多啲嘢。係啊，你落錯咗好多嘢嚇。好，繼續。If he could be turned, he will become a powerful ally. 點翻譯啊？呢個係話咩話？可唔可以嚟多次啊？呢個點嚟多次？咁啊冇得冇啊！佢走咗之後冇得聽多次喎。啊，sorry 啊，呢個 miss 咗，唔緊要，再嚟下一句啊。If you only knew the power of the dark side. 避雷注意。 No, I am your father. 經典名句喺第5集出現嘅嚇，就話我係你老豆咁樣啦啊！咁呢個就係跟住咧就 no 咁樣嘅嚇。不過因為咧呢一度咧就冇阿 Luke 嘅配樂啦嚇，咁所以咧就如果你淨係講Darth Vader最經典就係 I am your father， 我係你老豆。但呢個梗喺第9集俾佢玩翻轉頭。係啦，好啦，下一個啦。If you will not fight, then you will meet your destiny. 如果你唔打嘅話咧你就會接受你嘅命運啦好，繼續。What is thy bidding, my master? 呢個係同Empire。 Empire 講嘅嚇。好，下一句。有咩吩咐？ Your destiny lies with me, Skywalker. 好，繼續。呢啲冇特別。 You underestimate the power of the dark side. 呢個同第一句有啲分別㗎。呢個 underestimate the power of the dark side，第一句 underestimate the power of the force 㗎嚇，有分別㗎嚇。I sense something, a presence I have not felt since. 呢句唔係好肯定嚇。好，繼續。未聽過。 There will be no one to stop us this time. 咩嚟㗎？冇人可以制止到我啦，今次。We meet again at last. 好，繼續。聽唔明。 The Force is strong in this one. 呢個 the force 好強啊！好，繼續。Don't underestimate the power of the 未啦 Force.。好，咁樣重複咗啦咁所有嘅對白就係呢啲啦。咁當然即係其實 Darth Vader 咧喺戲入邊咧對白唔係咁多嘅，即係大家都知嚇。咁但係咧即係經典嘅句子就係好多啦好啦，咁但係除咗呢啲句子之外咧，就仲有光劍嘅效果咯佢有2個模式嘅光劍，呢個係第一個模式嘅光劍。好，我哋而家試下第一個模式嘅光劍係點啊？好，咁第二個模式嘅光劍咧係要撳一撳嘅，我哋轉一轉個模式先。佢後面有個掣咧可以調節咧第二個模式嘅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模式嘅光劍有咩分別啦。呢個係比較麻煩嘅對我嚟講。
首先你撳一下佢係會係咁閃嚟閃去啦，有撳第二下佢就係攻擊，有佢會繼續去翻呢個位置。備戰嘅狀態嚇。有你唔撳佢就會收咯。好，咁係2個聲嘅啫，都係。 3個聲，佢收刀都係1個聲。哦，OK，即係簡單嚟講，其實第一個毛就幫你做晒成個動作，第二個毛咧就係佢會拆開啲動作，係咪啊？呢個你好玩就係呢個劍係可以瘋狂咁劈嚟劈去咯，你可以。哦，即係你而家試多次啊，可以點樣瘋狂地劈嚟劈去？嗱，開著再講劈一下先，再劈，再劈。哦，即係只要一日未收刀咧，呢個就可以劈多幾嘢。劈幾多嘢都得。好，咁夠啦，咁夠啦。咁如果你一陣唔撳咧，好似5-6秒唔撳你，佢就會收㗎。就可以收到啦。OK。好啦，咁最後咧都展現下佢嘅可動啦。咁其實咧可動嘅地方就唔係真係好多嘅啫。頭可以極小幅度。頭可以喐下啦，手咧就可以出呢個原力鎖喉啊嚇，即係因為佢呢個上下咧都可以喐下啦，跟住手臂呢個可以轉啦。咁呢邊都一樣嘅嚇，上下可以喐下，手可以咁樣轉啦。咁但係跟住腳咧最主要咧就係呢一個頭盔。可以抹一抹大髀啦，咁同埋呢一隻腳可以屈嘅。咁但係其實真係可以喐嘅幅度咧就即係好有限同埋嘅啫。其實佢喺劇中都冇咁樣過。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就唔好期望佢嘅可動性好高，壓咗條腰啦，嗱條腰都係可以喐嘅。即係但係唔好期望係極高啊嚇，即係只係一個蠟像咁。不過呢個蠟像咧係可以有一定程度上嘅喐動咧，等你擺得靚仔啲嘅啫。咁啊，唔能夠期望太高。不過你話呢個價錢大隻，有音效，有發光，有發光 ，OK 啦，係啦。咁啊，如果係中意黑武士嘅朋友咧，去開迪士尼咧就可以揾下啦。喂，外面就未見過呢個 model 嘅。咁我見到佢個盒入邊亦都冇講明係咩出品啊，邊間公司啊。咁所以我諗呢個都係迪士尼嘅即係樂園入邊嘅限定品。又冇話限定嘅，冇限定嘅。即係入面先可以買到嘅嘢啦嚇，咁就行過嚟可以去睇下啦。咁啊平平地啦，因為佢同期間有另外一把光劍咧，要1000幾蚊咁啊。唔係，佢仲有一個係頭盔，但係嗰個頭盔唔係好高級，佢嗰後面嗰個帶真係脆弱過嗰啲簡易腰帶㗎。係啊，不過頭盔就有另外一樣玩嘅，佢有變聲功能嘅，即係話你噏乜嘢咧都可以變成一個 Darth Vader 㗎嚇。係玩咧嗰啲一定係嗰啲冇用嘅。咁啊唔係嘅，怪怪聲咁，大家即係當係開 party 嘅時候可以攞嚟玩下啦。好啦，咁啊就介紹到咁多啦。拜拜。有興趣玩嘅就自己去迪士尼睇下啦。係啦，仲可以其實去迪士尼都可以試玩嘅，唔使買都得嘅。好啦，拜拜。May the force be with you.